好適合過去呢總括我過去呢2年先至揀入去，咁同埋都係代表唔同嘅心情嘅自己咯。咁但係我會形容，即係如果你話踏入2026年，我會覺得碟入邊最代表到自己嘅，諗下先，可能係記憶大挑戰時。我未必是，我可能是會咩？我可能是會咩？所以我嘅記性係，我要去補好腦。點解會咁？係咪因為今日我台上面嘅遊戲令到你覺得今日嘅你真係好想？今日可以係迴避，可以入翻去嗰個。其實我覺得係我覺得我近呢，我覺得我由一個好迴避嘅人，近年都 train 咗成為一個比較即係 active 啊，比較 responsive 嘅人嘅。咁但係我會形容係，我諗我嘅底永遠都會係迴避。而我嘅電話都係 keep 住有300幾個 unread 嘅 messages， 係啊，真係可以。我每一次見到，同埋咧，你越多咧，你就越唔想撳，即係長期都迴避緊我啲 message。你有冇諗過即係 unread 呢個字講得唔係咩 unread 係未睇啊嘛？你根本就唔睇咯。係啊，其實我係有諗過藍剔嗰個，即係藍剔未必是壞習慣嗰個英文名就係 unread messages 咯。係啊，但係我唔係好記得點，好似係我都唔係好記得點解我哋因為做藍剔唔係 unread 咯，藍剔係你睇㗎嘛，係啊嘛。係，但係其實係我成日即係就算睇咗都會好似冇睇咁樣。係啊，咁所以即係因為迴避，咁就覺得唔答住咁樣，之後就會好似冇睇過咁樣。咁我覺得unread 係藍剔嗰隻歌嘅延伸咯，2部曲先睇下將來會唔會出現呢個，但係因為而家已經有3隻碟嘅歌做好咗啦，咁所以呢首歌可能要等到第4張先至有。除咗呢一個，想問一個，你覺得邊一首歌係最形容到咁啊？Green 介紹係呢一刻嘅自己，我頭先講一隻啦。咁另外講到呢一刻咧，我哋都講下新歌。頭先。